大家好，我係美春。而家我開始學廣東話已經差唔多11個月啦。咁所以今次嘅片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學廣東話嘅方法。但係呢，今次介紹嘅唔係我最近用緊嘅方法，而係我啱啱開始學廣東話頭3個月嗰陣時做過嘅嘢。首先，我決定要學廣東話嗰一日，我做嘅第一件事就係背日字1到10嘅數字。我真係好耐冇試過由0から開始學入門3語言，所以開始都唔知應該做咩好。聽講廣東話發音好難，3入面都有啲緊張。第一，所以我諗不要由1至10開始啦，數字應該1日之內記到，咁樣可以有啲成功感、達成感，咁樣之後讀落去都有動力啲。第二，由嗰日開始，我每日都會聽最少5分鐘廣東話電台。當然啦，一開始完全聽唔明講乜，其實呢，到而家都有好多聽唔明，但係呢，我覺得正正因為我一直堅持聽力真係進步咗好多。第三，之後我喺 YouTube 揾廣東話教學片，我睇咗一位叫 Miko さん Cantonese Miko さん嘅老師做嘅文法教學影片，每條片都好短，大概有40條左右。我就決定先全部睇晒，了解晒之後先去買教科書，大概2個星期就睇完晒。所以呢，之後就買咗教科書，正式開始學廣東話。第四本教科書我用咗大概3個月，總共讀咗3次，而且我只係買咗呢本書，呢本書，因為呢，日本人向嘅廣東話教科書真係唔多，好少。第一次只係由頭到尾讀1次，全部都睇晒。中間開始我覺得好難，有啲位唔明，但係呢，我都逼自己睇到最後。第2次、2次，第1次就慢慢睇，專登了解之前唔明嘅地方。第3次就做晒每一張後面嘅練習，譬如呢個
呢個練習，睇唔到？練習，直到我可以用廣東話翻譯晒啲句子為止。第五，另外我睇咗好多香港同齡女仔 YouTuber 嘅影片，喺入面學到好多教科書冇教嘅表達方式。例如我發現香港人好鍾意講何々咧，例如而家咧，其實咧，今次咧嘅咧，何々咧，俗語氣詞，我覺得何々咧好得意，すごい可愛いなと思って，所以我都開始模仿佢哋講嘢。以上呢五樣嘢就係我學廣東話頭3個月做嘅事。嗰陣時我每日都大概讀3個鐘，其實比而家仲努力。喺呢啲方法入面，我最重視嘅一點係讀書嘅時候一定要聽原汁原味嘅廣東話，因為我嘅目標係講廣東話，所以咧，我覺得淨係睇書或者抄筆記係唔夠嘅。到而家我都堅持每日聽同埋開口讀，但係咧，正因為咁，我到而家都仲未完全記熟拼音，之後我都會繼續努力。如果大家有其他推介嘅學方法，或者覺得我發音有邊度可以改進，歡迎留言同我講啊！係咁先啦，早唞，拜拜。重視嘅喺呢啲方法入面，喺呢啲方法。